你死梗嘅，香港證監嚟喐你。我有冇同大家分享過啊？我喺大阪賣大阪陽光大廈嘅時候咧，居然證監會咧告我非法集資，俾咗咁多信我，全部都英文嘅，發段打嚟咧就要我去解釋，要寫信，要解釋，要會面，就話我咧就非法集資。你知唔知佢要好大坐監㗎？非法集資。咁嗰陣時就俾啲黃絲嚟投訴我嘅，因為我喺啲報紙嗰度賣咗咧，我哋起嘅樓咧，我哋會做埋一個民宿管理公司嘛，咁我哋收到租會俾翻你㗎嘛。咁喺呢一度咧就俾證監喐我咧，就話我非法集資，搞咗我成年啊，好滋擾㗎。就係嗰啲黃絲咧就投訴我，喂呢個楊官華啊嘛，開 Sunshine 啊嘛，喺大阪賣樓啊嘛。guarantee return 啊嘛，得啦，非法集資啦，咁咧就不斷去證監會度投訴我，然之後咧證監就開咗 file 嚟做我，咁我都係靠我自己咧一個人咧，我律師都唔捨得請啊，大佬，你揾個律師去覆啊，大佬使10幾20萬都未必搞得掂。我咧啲英文又唔好，又要揾翻譯機睇，又要作古仔同佢講翻，喂，呢單嘢就咁長篇大論，將個故事一五一十講出嚟。喂，大佬，我賣樓點解變咗非法集資啊？大佬係嘛？我即係講呢個古仔出嚟，即係講都冇人信。如果你要拉咗施永青先啦，施永青做地產代理噶嘛，拉黃建業啦，做咩要拉楊官華啫？係嘛？咁啊作個古仔同佢講，係嘛？收尾終於俾我講甩咗，先冇事。我俾好多人搞嘅，大佬，我條命都夠硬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喺度話俾大家聽，我點解唔做槓桿嘅嘢？點解唔做抵押借貸呢啲嘢？因為要好小心嘅。你睇下前警司哈巴 Sir， 喂，我前日嗰個直播都講啦，佢冇危害公眾利益，佢冇犯錯，銀行嗰度冇損失，但係都要坐6年半監。喂，一個可 Sir， 佢以權謀私收咗個商人百幾萬，跟住就 close file 唔控告，喂，咁都係坐2年半。你講邊個嚴重性多啲？而家香港就係咁樣啊，所以我會好警惕自己，千祈唔好行差踏錯，哪怕係唔覺意掉咗一張紙巾落地，都要好小心，係嘛？你睇下，咪屯門有個校長喺新加坡講咗句粗口，而家都要出嚟道歉，仲俾人炒咗魷添，係嘛？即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哋晚晚直播嘅，日日見光嘅，好多人想做我哋世界，所以